我哋今日嘅重點咧就分別有呢幾項嘅。咁第一咧就係、究竟幸福係咩一回事咧？點樣定義幸福咧？佛教唔係話要放下嘅咩？唔係講咩四大皆空嘅咩？咁你而家去講幸福，其實係咪有啲唔係即係太貼近嗰個主題咧？咁我哋講下究竟係咩一回事？另外用翻啲佛教嘅語言咧，去帶出其實苦樂係咩咧？苦同埋樂同幸福會唔會係有關係嘅咧？點樣可以令到眾生咧可以離苦得樂咧？呢啲都係我哋 concern。仲有啦，就係所謂嘅離苦之道，即係我哋通過啲乜嘢可以滅苦，通過啲乜嘢可以得樂。其實咧，如果你係純粹嚟聽講座嘅話咧，唔好意思，如果你嘅心態係諗住嚟我聽下，然後我會好幸福嘅咧，大家嗰個預算 set 錯咗。你期望有少少唔係好切實際，即係你用心諗下都知啦。一個講座2點至4點，聽下之後你會幸福。我祈福講啊，係咪先？即係唔可能嘅，我唔可能話你嚟聽2個鐘咁，然後你會好幸福。如果我包嘅話，咁我就覺得即係我都誤咗你嘅慧命，好似人咁樣。所以其實咧，中間我哋會教一啲嘅實質方法，去讓你喺你真係花咗啲努力之後，你會獲得真正嘅幸福，唔使太多嘅時間，但係最緊要係你願唔願意去踏出某幾步。OK， 好啦，我哋就其實睇一睇啦。一般人所講咩叫幸福，或者幸福嘅定義係咩咧？就我揾咗啲咁嘅資料嘅，就發覺啦，原來嘅幸福咧係都幾主觀、幾個人嘅嚇。純粹係嚟自於一種內在嘅感受、經驗或者睇法。舉個例子咧，大家食咗午餐未？食咗，你食飽，可能你會覺得好幸福。我未食晏，我而家覺得自己好唔幸福咁樣。咁呢個可能好主觀嘅，但我又話俾你聽，一般人以為食咗晏就好幸福，未食晏應該好唔幸福。呢啲係個人主觀嘅，因為我發覺，就算我唔食晏，同你講完離苦得樂之道，你應該好幸福。我因為見到你幸福，所以好幸福。好主觀㗎，係咪？你唔可以話我 base on 啲乜嘢嘅定義底下，你一定幸福㗎啦。再舉個例子，有冇聽過話？哎呀，我今日要捱麵包。有聽人講我今日捱麵包，唔好意思，實在你太唔認識我啦。如果有一日，佢都話係啦。如果有一日你俾飯我食，你唔俾麵包我食，我覺得好唔幸福。係嘛？你話你捱麵包，但我話我享受緊我啲麵包。呢個係主觀嘅，個人睇法、個人經驗，你就唔可以話一刀切。你咁樣一定好幸福㗎啦，係咪？一般人講話有車啊、有樓啊、有個靚嘅太太或者靚嘅先生你一定好幸福，唔必係嘅，可能仲有加埋其他嘢。咁究竟定義係點嘅咧？所以我就揾一啲同我哋幾貼近嘅定義嘅，譬如話喺台灣嘅詞典裏面發覺咧。原來幸福係咩嚟咧？幾樣嘢嘅，見到我唔用唔同色嘅嚇，平安、無處無難，遇到嘅都係 OK 嘅嚇。然後啦，吉祥、好事埋身、順遂圓滿，即係話如意咯，係咪？你想點就點啦，我哋想點就點嘅咯喎，你仲想點啊？係咪？好幸福啊！咁你就已經係覺得非常幸福。咁日文係咩咧？幸運啦、機會啦，或者好運啦咁樣。其他嗰啲都係包括好運機會。仲有啦，意大利文咧就話實現願望，咁即係話你想點就點啦。OK， 好啦，其他嗰啲我唔重複。主要其實一般喺唔同文化底下，我哋所定義或者感覺到嘅幸福咧，好多人有一個比較客觀嘅尺度嘅。如意順心就好幸福㗎啦，大概知係點喎？就嚟新年係嘛，同大家拜個早年先，祝大家如意吉祥係嘛，諸事圓滿，所求皆遂。咁你覺得哇不得了，法師祝我諸事圓滿，法師祝我所求皆遂。你覺得嗰啲説話其實好利是，好吉祥，我好希望係咁嘅。係咪？如果你話新正頭，有人同你講話個個利是，淨係你唔利是，你會點啊？哇！你會覺得死火，
全年俾你咁樣就一就之後，好似爭咁啲。原來人係咁嘅，原來係吉利啊、如意啊、順心啊呢啲咧，其實係好重要嘅一件事嚟。但係而家我哋話啦，你如唔如意、順唔順心，有冇所謂嘅幸福咧？嚟自於一個要素。一般世間人就話如意順心咁樣叫幸福，所求皆遂咁樣叫幸福。但係原來佛陀用嘅另外一番嘅語言咧，其實係一樣嘅啫，叫離苦得樂。其實就唔係乜嘢嘅古調嚟嘅，但係咧有啲人咧，用一個唔好嘅方法或者一啲嘅所謂嘅唔正確嘅方法去處理佢自己信心裏邊嘅離苦得樂，結果搞唔好，搞唔好之後咧就出現咗啲問題。即使你學佛超過幾十年都好啦，可能有一樣嘢咧，你係唔係太了解或者並不察覺嘅一回事。原來咧佛法咧嘅向導啦，或者佛陀要去講佛法咧，其實係有個目的，講到好似咁有手段咁樣，有個目的。好多人搞錯咗，又或者學佛學咗都好幾十年嘅時候咧，但係睇下你自己都係嘅。皈依咗之後咧，要揾啲功課做下咁啊，係咪？咁搞到念經好忙啊！嗰啲咧，有地藏經啊、金剛經啊、普門品啊、大悲咒啊咁樣，念一大堆你好忙嘅，因為你覺得，咦，我信咗佛，唔去念一啲嘢，唔做一啲嘢，死火啦，得唔得㗎？我算做緊功課㗎啦，係咪？我算係學佛㗎，你驚？你係調轉咗啊！你學佛之後，就去不停去揾一啲責任俾自己，以為做咗佛弟子，好似有啲義務你需要去履行嘅。呢個係一般學佛一段時間又好，或者啱啱學佛嘅人都好啦，佢有啲咁樣嘅資訊啊，或者咁樣嘅理解。其實咧，嗰條路咧，嗰個方向有少少問題。但係如果你有基礎嘅話，可能你會聽過所謂嘅四聖諦，苦集滅道實聽過。大家去睇苦集滅道咧，就當佢係一啲嘅系統資訊去背誦嘅啫。四聖諦係咩啊？苦集滅道咯。咁佛陀點解要講苦集滅道？為嘅咩咧？其實為嘅就係因為眾生理想離苦得樂，但係你用嘅方法有問題，即係你用嘅方法唔奏效，搞唔掂，結果佛陀話：哎呀，咁樣你唔得掂㗎喎！你咁樣落去，你真係空過此生。你想離苦得樂，但係冇辦法，到頭嚟弄巧反拙。有啲人因為咁樣搞到越嚟越慘。舉幾個例子啊，咁離苦得樂嘅概念裏邊，大家一定會好能夠明白嘅。香港人有啲大概啦嚇，一般嘅價值觀，萬般皆下品，唯有讀書高。下品喎，即係其他嘢都唔好嘅，讀得書就係最好。點解咧？喺你嘅教育底下，讀得書，然後就讀到書咯，咪一路升學好順利啦，係咪？入到大學啦，咁就出嚟就揾份好工啊嘛。揾份好工嘅原因係乜嘢？咩好啊？跟住你就能夠自力更生，係咪？咁然後啦，你就生活安穩。OK， 好啦，嚟到呢度，喺咁樣嘅價值觀底下，點樣嘅離苦得樂係佢嘅願心啊？離開生活艱難，然後啦，生活安穩就係佢嘅樂。離開生活艱難嘅困苦，然後得到安穩嘅樂，係佢嘅離苦得樂啊嘛。但係因為眾生嘅方式搞得唔好，即係所謂用嘅方法唔好，唔正確，同埋佢根本係唔係好唔係好清楚成件事嘅內容去發生緊啲咩事。好啦，變咗有啲細路喺進行緊呢一個離苦得樂嘅步驟嘅時候，出現咗弄巧反拙嘅情況。你哋啱啊，應該你帶埋啲細路嚟聽，嗰啲有考試壓力嗰啲咧，自己俾自己壓力，家長俾佢壓力，係咪？咁然後啦，搞到細路佢都未去到話生活安穩，其實佢嘅前半生已經非常之咁痛苦。我係過來人，我喺香港教育制度裏邊長大，填鴨式。頭先係咪主持人啊？喺度讀我嗰啲 bio 嘅時候，佢都有講過。我其實一路都係喺香港長大，讀完本科大學，讀埋碩士之後，我先去英國留學。我並唔係嗰啲 ABC 或 BBC，ABC 就係美國㗎啦。我亦都唔係有啲英國嗰啲竹升。
我樣唔似竹升啊，係嘛？我都唔係嗰啲係竹升背景嘅。咁我好明白就係、一般香港人因為有一個咁樣嘅價值觀，佢哋嘅離苦得樂係諗住好好地讀書，入到大學揾份好工，佢就能夠脫離嗰啲嘅貧困或者生活嘅限制又唔安穩嘅痛苦，而得到生活自在嘅安樂。一般人係咁諗。但係當佢未得到咁樣嘅樂嘅時候，佢前半生可能已經有某程度上嘅壓力啊、痛苦啊，甚至乎家人關係搞得唔好啊，你睇到嘅，或者你入走入去嗰啲屋邨，每逢食飯前嗰1-2個鐘，一定係鬧嗰啲人：你做好功課未啊？我一日掛住望住個電話，嗱早5年就唔好掛住上網，但你啲功課搞掂未啊？喂，日日都係咁噶啦，係咪？而家你就話鬧啲細路好對住個手機，以前你鬧啲細路好上網，我哋嗰個年代我80後啊嘛，係啦，唔好掛住睇電視，家庭關係唔好，細路覺得冇童年，咁佢得到離苦得樂未啊？未㗎，未得到離苦得樂，佢已經覺得人生好痛苦。搞咩啫？即係點解我要出世？我成日都會問㗎，啲學生問我做咩要讀書啫？我都冇興趣，唔好玩咁樣。嗱，你講唔到俾佢聽，你好難將成個來龍去脈，即係你唔通佢真係小學嘅時候，你同佢講冇辦法啦。香港嘅價值觀係咁，咩價值觀啊？咩嚟㗎？解唔到嘛係咪？佢好難解釋俾佢聽。以前我嗰個年代。好似同你講心事咁樣，係咪？你哋中意同法師傾下偈啊嘛，係咪？啊，我嗰個年代，我阿婆真係咁同我講：你啊，唔俾心機讀書啊，你係做地盤，冇得涼冷氣。其實大家都唔知道，而家紮鐵揾好多錢，係嘛？即係嗰個年代嘅價值觀係咁嘅。好啦，只不過一個真係引入嘅例子，題外話，佛陀嘅眼中嘅眾生，其實就係一門咁嘅事。揾錢揾咗幾十年，你話係咪人生係咪真係快樂？未必嘅，遇到嘅挑戰可能越嚟越多，壓力可能越嚟越大。佢老人家發覺眾生嘅價值觀有啲問題，人人都想離苦得樂，佢明白嘅。你問在座有冇人唔想離苦得樂嘅先？冇啊，係咪？係人都想離苦得樂，佢明白嘅。而家眾生唯一嘅問題就係你嘅方式唔啱。出現咗問題，故此佢提供一啲有效啲嘅方法俾你。好啦，咁佢先講佛法。因此我可以話，其實佛陀去説法嘅時候，佢嘅 approach 佢嘅方式嘅出發點，其實係一個所謂嘅 result oriented，即係目標為本嘅。你搞唔掂啊？你搞唔掂？定啲嚟先。你知唔知你而家有咩問題啊？講苦咯。你問題嘅來源喺邊度？知唔知啊？講苦集咯，係咪？好啦，然後你想搞好啊，你所得嘅離苦得樂嘅樂並唔係淨係揾2餐咁簡單，應該有多啲唔同嘅範疇。好啦，到最尾佢話：不如咁啦，你按住我所提供嘅有效嘅方法去試下搞佢啦。咁先講佛法出嚟，你唔好話因為法師好得閒，你好得閒，故此大家攞個週末出嚟輕鬆下聽個講座，你絕對唔會係因為呢啲原心，你唔可能係因為好得閒揾啲寄託。其實你嚟得或者你學得佛，因為你有一個好具體嘅離苦得樂嘅原心。而我今日嘅講座有啲打破常規，我並唔係淨係同你講理論，我真係想有啲嘢俾到你，你翻到去真係實踐到嘅。所謂嘅解行並重，我哋今日好想帶出一個咁樣嘅方式令到大家真係可以得到離苦得樂。如果我哋開始講嘅話咧，我並唔係想逐樣去同你高呼話究竟係咩叫苦啊咁樣。其實大家應該會感受到整體嚟講啦，有2類嘅唔同類別嘅大部分嘅痛苦。一類係乜嘢咧？我哋話感覺到痛苦，所以痛苦。例如係身體上邊嘅生老病死，係咪？生老病死有好多痛苦啦。咁然後啦，壞苦係咩咧？好嘅事情變壞就為之壞苦，好嘅東西
破壞咗啦，散壞咗啦，咁樣叫壞。我多數都係嚟自於兩個問題嘅啫。咁故此啦，我哋話生老病死嘅呢啲問題咧，生有呢啲啦，老有呢啲，老有邊啲咧？大概都係譬如話靚嘅變醜啊，體力啊下降啊，譬如眼矇啊、耳聾啊呢啲。咁其實就係老嘅苦，個病嘅苦，大家都好明白。呢個就係所謂嘅苦苦。我並唔係要嚟撩你啲情緒。嗱，如果你話我講一個講座，聽完之後大家好慘，咁樣做人真係唔知點算都冇用啦，係咪？你聽講座，我純粹就係渲染你嗰個情緒，然後你好投入啊！阿法師講得好好啊，點樣好啊？好慘。你會唔會覺得我有問題咧？即係如果係你啲朋友或者你屋企人聽到你咁講，啊，頭先聽咗好正嘅講座，點解咁正？法師講得好好，好慘。喂，咁佢幫你唔到喎，佢純粹係喺度渲染緊你嘅情緒，撩起你嘅情緒，令到你覺得好似係好深刻啊！個講座好深刻啫，其實並唔係話真係幫到你咁多，同睇戲一樣。你就算睇而家啲電影。大部分係兩個進路嘅啫，一係就好悲情，係咪？一係就好無厘頭、好野笑嘅，咁你先覺得嗰樣嘢好深刻。但係唔好意思，我要打破呢個框框。學佛並唔係話一係無厘頭，一係好慘。學佛淨係想令到你覺得好彩，我學到佛，學到佛，我而家揾到條線，或者揾到個水泡，我有機會可以爬翻上嚟，係真正得到一種有效同埋可把握。唔知點解，自從出咗家之後，聽到最多嘅問題都係話咩得唔得啫？例如食肉得唔得㗎？飲酒得唔得㗎？食煙得唔得㗎？睇戲得唔得㗎？着短裙得唔得㗎？返工得唔得㗎？你幾多得唔得？點解信徒之間會有咁多得唔得？其實係因為你冇把握去離苦得樂。佛陀明明講咗㗎，係你唔清晰㗎，你就搞到自己好亂，好亂，連個水泡都冇，咁你咪死咗嚟搲咯，搲啲經驗下，係咪？搲啲道場去下，搲啲活動去下咁樣咯，搞到自己一個禮拜7日都好忙，然後慘啊，屋企又怨言，信埋啲咩鬼嘢佛啊你？係咪邪教嚟㗎？係咪祈福黨嚟㗎？仲忙過返工嘅，一個禮拜7日。去7個唔同地方或者節目，咁你真係好忙喎，係咪？有啲新界，有啲對面海，係咪？有啲沙田啊，有啲廣州啊咁樣，深圳啊咁樣去揾晒，咁你梗係好唔得閒㗎。點解會有呢啲狀況？其實你唔知道做乜嘢，你唔知道為乜，你唔知道攞乜嘢方法先真正可以離苦得樂。所以佛陀話：唔該你跟住我啲進路去行啦。因此我就講啦，其實眾生有啲所謂嘅不安、困難、痛苦、負面情緒，其實咧全部係嚟自於呢3個問題。惑業苦啊，係咪？即係你識佛學嘅時候，你一定係將佢講無明惑係鬼氣。你講 terms 俾我聽有咩問題啫？係咪先？你幫到我啲咩？無明係咩嚟㗎？嗱，而家我解俾你聽，冇用嘅。其實大家都好明白一件事，如果佛教淨係得一個方法，要你睇開啲，你想點啊？你覺得幫唔幫到你先？幫唔到嘅。但係呢個問題係咁啦嚇，即係我先反轉講，如果你明少少佛法嘅，你就知道我點解咁講。之後我一路鋪出嚟，你就明我點解今日有咁嘅鋪出。好啦，我而家話。而家大家苦其實就係嗰個惡果嚟，個苦因喺邊度咧？因為我哋無知做咗好多錯事，所以我哋有一啲苦果蔓生。簡單嚟講，陣間我逐個階段去講俾你聽。而家嘅問題就係、是，當我哋遇到苦果嘅時候，有個法師不停同你講睇開啲，你點啊？點樣睇開啫？我睇唔到，我頭根本就係追蹤咗埋去。你叫我睇開啲，其實係唔好意思，我真係要用一個咁嘅例子。好似我試過，因為我真係有經驗。我爸爸過身，突然死亡，心臟病突然間過身。
咁然後咧有啲佢嘅同事幫差，佢啲同事，佢就講一句説話啫，我真係覺得點啊，大叔你放過我啦！好，第一佢就話你喺嗰邊趕翻嚟，係咪嗰陣時個個都係出外讀書嘅咧？你完全唔記得咗我係邊度人嚟喎？咁佢就喺嗰邊趕翻嚟啦。然後第二句就節哀順變啦。即係有冇講嘢啫？你去到靈堂鞠完躬之後，然後行埋去握手，就叫佢節哀順變，你幫唔到佢㗎。嗰句説話已經係到而家喺嗰個場景裏邊係一句 say hi， 同意我？只不過喺靈堂唔方便話你好嘛，咁我就轉另外一句，節哀順變。我講唔到嘢，冇開場白，佢開場白就話你喺嗰邊趕翻嚟，我心諗我喺邊度趕翻嚟？殯儀館係喺紅磡，我唔通喺尖沙咀趕過去？同意嘛？係咪？佢已經開場白開錯咗，然後啦就講一句節哀順變。哇！人哋喊到肥哩肥嚟嗰陣時，聽到個咁嘅大叔，完全你係覺得佢咁順。咁你去到嗰個苦果嘅時候，屋企已經有親人過身，佢同你講節哀順變，幫唔幫到你？係嘛？睇開啲，即係其實我想問，如果睇開啲，佢係咪會翻生先？你最寒傷、最關心嗰件事就係我親人過身，有冇嘢係可以盡快幫我去處理好？第一，我對佢某一啲思念，又或者我同佢有啲嘅過去，我係好享受嘅，又或者佢係屋企嘅家庭支柱嚟嘅，佢揾食嘅，佢唔揾食，可能即係成家生活都有問題。你咪淨係話節哀順變就處理到個惡果咧？好，呢個係一個大問題嚟。以往有好多嘅佛學講座，包括連我自己講都係嘅，同一啲唔係有佛學根基或者對佛法冇興趣嘅人，你去講嘅話，我哋只能夠集中於去講眾生因為無明、無知，然後啦做咗好多嘢，令自己有貪嗔痴，即係有煩惱。其實主要係處理緊心靈嗰個狀況嘅，其實就係睇開呢個狀況嘅。但我發覺個問題就係，如果佢嘅惡果好嚴重，日日都有人叮當你好啊，又係我叫惡果。然後第二日係咪又有人叮當你好，我叫苦果。然後就第三日又有人叮當你好，我叫負面情緒。咁佢點樣睇開啲啫？日日撳門鐘都係嗰啲惡果啊、苦果啊、病痛啊、親人離世啊、負面情緒，你搞唔掂㗎嘛？你點樣睇開啲啫？我死啦！我真係日日坐喺門口都冇樣好嘅。你話咁樣係咪真係可以睇開啲？我唔相信咯，係咪先？即係講得俗啲講，人都癲啦。日日咁樣埋身，日日咁樣撳鐘，真係人都癲。不過問題就係，如果我哋淨係響現世叫人哋睇開啲，而唔明白真正嘅無明，你處理唔到個惡果。好啦，第二樣嘢，因為我哋有好嚴重嘅惡業。好嚴重嘅惡業嘅咩意思咧？以往做過嘅，而家做緊嘅唔好嘅業，即係負面嘅行為，構成咗好嚴重嘅惡果，令到我哋有種種苦。好啦，舉幾個例子，陣間一路講落去嘅。好啦，而家問題就係，其實我哋冇處理好惡業，更遑論你可以去處理無明，得唔得先？其實你知唔知我講緊咩？如果一味處理個情緒，跳咗唔處理惡業嘅話，其實冇用，都係不停承受緊個惡果。而家個問題係最有效嘅方法應該係良善並行。因此今日我淨係用一樣嘢貫穿晒成個講座，聽完你都會覺得有冇搞錯？真係咁勁！響37道品裏邊有一樣嘢叫四正勤，有冇聽過？有聽過嘛？四正勤就係以生惡令斷，未生惡令不生；以生善令住，未生善令生。好啦，而家嘅問題就係，如果你要離苦嘅話，係一定要通過滅惡，即係話一定要處理咗個惡業。你有冇見到成個進度係咁嘅？我無知先造業，造業之後先會有惡果嘛？係咪先？如果你話我淨係無知，但我又冇任何行為嘅，意念我又唔生起嘅，咁你呢個無知冇影響力嘅，唔會有惡果嘅。無知惡業惡果。而家啲人就成日話，唔緊要處理情緒啦，處理情緒你就不停喺度搞，淨係搞呢度啫，搞緊個惡果，你係冇
處理過任何嗰個惡因嘅部分。OK， 好啦，而家我哋就話啦，如果要離苦嘅話，一定要通過滅惡。滅惡有兩個方法，一個就叫以生惡令滅或者令斷，另外一個叫未生惡令不生，即係話做過嘅惡事、壞事或者已經做過嘅錯事，而家啦，我哋要通過啲方法去滅罪處理嗰個惡業。舉例子，咁樣，例如而家啲人點解會短命多病啊？因為殺生。好啦，而家啲人點解會窮啊？因為偷盜不與取，即係人哋唔俾你嘅，你自己攞，咁樣叫做不與取。好啦，點解人會貧窮咧？原因係我哋曾經以前係攞過人哋嘢、搶過人哋嘢，令到人哋冇嘢。即係令到人哋喺財物上面有損失，你而家一個嘅所謂嘅反作用力，即係其實就係因果報應啦嚇。你嘅因攞過人哋嘢，而家你要嘗翻俾人攞嘢嘅滋味，或者冇嘢嘅滋味。點解會窮？因為以前梗係做埋好多不與取嘅行為、偷盜嘅行為，又或者嚇有錢你又好驚。有啲人係咁喎，點解有錢好驚咧？有錢，但係咧你用同5種人喺埋一齊，你會好驚嘅。第一就係收重稅，好啦，然後我哋話點解有錢都慘啊？一係你同收重稅嘅人一齊，一係同賊一齊，一係有水災、火災或者不肖子孫一齊，日日等住分身家，咁你死啦，有錢都死啦嘛，有錢你都慘，明咯？咁呢啲點解會有啲狀況啊？因為曾經不與取。我約略講幾個例子嘅啫。好啦，又或者而家點解會成日俾人或者俾人講啊？尤其是咧唔好意思，即係呢度可能多啲其他附近嗰啲嘅屋邨啊，或者啲居屋咁樣咧，好多時你知師奶㗎啦，係咪？好中意咦吟吟咁樣行埋一齊㗎嘛。我舉個例子啫，唔好意思，我真係攞我嚟做例子最好㗎啦。你知我哋啦，係都信徒都好多係咪？人多都係口雜㗎。你知唔知道啊？啱啱對上咧就我哋有個大法會，藥師法會啊，能夠法師生日㗎嘛，做藥師法會，有好多嗰啲好耐冇見過我嗰啲人咧，哇你啦，你瘦咗好多喎，你冇嘢啊嘛，保重啊，哇嗰啲樣啊，你明唔明啫？跟住咧就見到佢咧，就圍埋幾個師弟一齊。師弟有咩病啊？唔知啊，咁後生真係好可惜。咩啫？我瘦啫，有咩病？同埋有幾可惜？而家我好似已經係有個挽聯喺度，橫批寫住英年早逝咁樣。點啊？你明唔明啊？我以前梗係講嗰啲嘢，梗係有㗎。俾人誹謗啊，為人所誑咧咩意思咧？俾人咩叫誹謗咧？大家知嘅，唔係嗰樣俾人講嗰樣啦，係咪？好啦，我深感嗰種嘅困擾啊！你唔好話痛苦困擾，即係你有陣時有口難言㗎嘛。佢喺嗰度講，你唔通就話啦？係啊，我你會唔會？係咪有陣時又或者譬如話我咁樣試過有信徒請我食飯，就去一啲西餐廳嘅啫，哇不得了喎！嗰間餐廳咧就係食美國漢堡包喎，美國漢堡包喎，咁唔代表冇齋食㗎嘛，人哋有 Veggie Burger 啦，好，我行到入去，哇，海嗰啲四個嗰啲咧，我想漢堡包啊，嗱，因為好隱約嘅，淨係聽到嗰啲字，聽到啲 keywords，和尚漢堡包。後食咁後生，肥屍大隻，咁佢聽到呢啲咯，你淨係聽到呢 keywords，你點啊？你唔好逐台去講啊！嗱，因為居士你咁樣講啊唔啱啊！呢度有齋食，我俾個餐牌你睇見幾多田園漢堡咁樣齋嚟嘅 ，OK？ 好啦，仲有嗰啲唔知乜嘢長通粉啊，唔知乜嘢就扁意粉啊嘛，喂有素食嘅喎，你唔得㗎。啲人好少
笑見完你之後咧，佢眼金金咁望住你，然後啊最好笑嘅嗌嘢食嗰陣時咧，佢嗰啲耳咧好似閃撲咁樣嘅。你有冇留意閃撲咁嘅耳咧？聽下你叫咩？然後你啲嘢嚟嘅時候咧，佢就跟住嗰個 waitress 咧望到去擺低為止。同意啊？咁法師覺得我食咩關你咩事啫？其實唔係，即係我都擔心嘅。我擔心係你亂講，第一出家人你睇我樣唔似搞和尚，係咪啊？咁鬼憎。第二啦，俾佢一個印象係咁，其實都唔好，所以我都會有咁大聲得咁大聲。唔該，一個 veggie burger 便宜嗰隻齋個可齋㗎嘛，用啲技巧喎，係嘛？記得喎，唔好要肉喎，走葱走蒜喎，唔該晒啊嚇！原因係咩？你好難，即係當然，如果我唔係法師，咁人哋又唔會錯。但係因為我係出家人，你好似就係即係佛教嘅一個招牌，俾人哋覺得話和尚都去偷食啊，唔係幾好啦。佢要食到咁肥，係嘛？啲人會咁樣諗。嗱，你明唔明白有冇嗰種嘅痛苦啊？即係你有陣時隔離屋嗰啲人咧，都會有陣時有啲嘢咁樣耳吟你㗎，係咪啊？琴晚啊，聽到佢平棚棚啊，梗係嗌交啦。第二朝有啲嗰時，哎呀，阿梁師奶你冇嘢啊？琴晚你屋企好嘈吵，好八卦。同意？點解會咁啊？喂，成座樓咁多人，點解你係會遇到呢啲隔離鄰舍？同我一樣啫嘛，我好日都唔去嗰啲餐廳食飯，去一次點解會遇到一啲咁關心我嘅，係咪？嗰啲顧客嘅咧一樣，點解你會有呢啲因緣啊？咁佛教嘅嗰個嘅因緣果報嘅概念裏邊，咦？呢啲可能係前世你講咗啲唔應該講嘅説話，會唔會係誣蔑過人哋啊？會唔會係呃過人哋啊？會唔會係令過人哋難受啊？等等，呢個就係嗰個所謂嘅惡因。今次你有呢個惡果 ，OK， 再嚟啦。兩舌知係咩㗎？知唔知兩舌係咩？同你就講佢唔好，同佢就講你唔好，係啦。咁就搞到人哋兩公婆又會嗌霎啊嗰啲咧。舉嗰個例子，真係有陣時啲人就你唔知佢係好心啊定係八卦。咁啊話説咧，我未出家嗰陣時咧，讀大學嘅時候咧，就已經有揸車嘅。咁啊，好多時咧放學咧就會接埋我妹一齊放學。咁佢男朋友咧就住宿舍。有一日咧，我就喺某一個位等咗佢。佢上咗車之後咧，開車啦。佢嗰個同房就即刻打電話俾佢嘅。佢話：乜乜啊，我見到你女朋友上咗個肥仔車啊！真係多得佢唔少啦！見到你女朋友上咗個肥仔車喎，唔係你揸啊嘛架車，係咪個肥仔嚟喎？好嘢！我而家個妹夫嚟嘅，佢家姐嚟㗎，多事啊你！我係個肥仔嚟喎，家姐啊！咁啊首先 ，OK 啊，遠睇短頭髮你唔係好分到，尤其是肥肥地咁樣，一樣啫嘛。好多人講完呢個講完嗰個，佢唔知係乜嘢心態。你話佢好心又好，無意又好，但係會令到人哋家宅會有一啲所謂唔和諧嘅情況出現。好啦，一係你得弊惡眷屬，即係話你啲親人唔好。好多人就話：唔知點解我啲兄弟唔和睦啊，或者我啲仔女唔孝順，會唔會係以前做嗰啲咁嘢咧？又或者得不和眷屬？冇嘢㗎，唔關你事嘅。我有啲信徒係咁嘅，連咧共齋回向都係嘅。兩兄弟或者兩姊妹咧唔和諧咯。你自己做阿媽嗰個好慘，你見到兩個仔或者兩個女或者兄妹，一下就貼錯門神咁樣，你好煩惱。OK， 呢啲係因為兩舌而嚟嘅嗰啲惡果。好啦，又或者成日聽埋啲唔好嘢嘅，人哋硬係同你講埋啲衰嘢嘅，又或者啦，你一講嘢咧。一定係嗰個引發嗌交嘅來源，嗰啲説話牽嚟咁樣，會唔會係呢啲嘅原因？好啦，佛教嘅一啲乜嘢解釋佢咧？可能係以前講過啲唔好嘅説話。我只係籠統咁樣舉一啲例子去説明，其實喺佛教嘅概念裏邊，冇偶然，只有必然。咩叫冇偶然，只有必然咧？啲嘢唔係咁啱，唔係撞啱。
唔係偶發。頭先講啦，你去嗰間餐廳，好日都唔去，點解你會遇上其他嗰啲顧客咧？係咪？好啦，同你一樣，嗰啲係你屋企人嚟嘅，點解你冇得揀？我要生邊個同埋生嗰個，淨係生咗嗰啲出嚟咧？好，呢啲自己因緣。因此啦，喺咁樣嘅情況底下，佛陀就話啦，唔得掂喎，因為有咁多唔好嘅嗰啲嘅果報已經現前咗啦，我哋而家應該要去處理緊啲惡因。OK， 好啦，而我想大家都比較留意嘅，反而就係呢一樣燥底。係啦，我特登就前面你唔見我揾圖，我都覺得小事嚟嘅。我特別想大家留意嘅就係啲燥底要減少。原因係咩咧？好麻煩嘅。親為喺佛教，咩叫親為咧？其實就係抄底嘅意思。嗱，你話我親為咗唔鬧人就都唔得㗎啦嚇，即係都係唔滿意啊、不快啊，甚至乎嬲怒都係唔好嘅。好啦，親為嘅人有啲乜嘢唔好嘅惡果咧？一者常為一切求其長短，人哋對於佢為一切嘅意思咩？人又好，事情又好，係人係事情都會揾你麻煩，講你好，講你唔好，即係講你是非咯，揾你麻煩咯。做工嘅話，公司就硬係挑剔你，係咪？做朋友嘅話，你硬係就係嗰啲俾人嫌棄嗰啲對象，或者俾人講嗰啲對象。OK。常為眾人之所惱害，惱係一樣嘢嚟嘅，嬲。你唔知點解佢成日嬲我嘅咧？朋友之間就有，親人之間都有咯。好啦，害係咩咧？想你唔好就為之害。好啦，燥底有呢啲唔好嘅果報。我發覺前面嗰啲，譬如話多病短命，大家都關心嘅。然後啦，再嚟啦，眷屬係咪和諧啊？朋友相處有冇問題啊？家人相處有冇問題啊？都係你所關心嘅。咁啊，我想特別提一提啦，燥底嘅問題，連咩都關事嘅咧。舉個例子就係、連目犍連尊者都因為輕輕嬲一嬲啊，都出事啦。就話説啊，最容易同埋咧，唔好意思，我順便講，最容易令到自己有嬲嗰啲情緒，知唔知係咩人啊？你估係我咩？係啦，屋企人啊，屋企人最容易令到自己燥底，相處嘅時間最多，係咪？就所謂摩擦嘅機會就大。好啦，目犍連大家識唔識佢？唔好話熟唔熟啦，聽過下，神通第一啊嘛，係咪啊？目犍連即係十大弟子裏邊嘅第2位㗎咯喎。OK， 舍利弗嘅師兄弟，目犍連尊者神通第一。有一次佢用神足通飛行嘅時候，攰得滯。跌咗落去一個補胎佬屋企，補胎佬啊，叫補胎，係啦，以前有碌嘅咩？有碌嘅啫。修理車胎嘅伯伯屋企，好啦，佢一嚿嘢咁樣轟一聲跌咗落去人哋屋企嗰陣時，人哋喺度修補緊車胎，咁嗰個大叔咧就發覺，咦，不明飛行，誤闖民居。然後攞起佢啲爛車胎就係咁打佢，係咁打佢，係咁中佢個頭，中到佢頭破血流，係啊，好慘啊！神通第一度，但因為佢已經攰到已經發唔到神通力出嚟啦。佛陀話：再打落去得掂喎，重傷㗎喎，死亡㗎咯喎。咁佛陀先去執翻佢翻嚟救佢。咁目犍連就問啦：喂，世尊，我神通第一喎，假你目犍連尊者嚟喎，係嘛？都俾一個修補車胎嘅大叔咁樣哼我頭，我又係比丘僧，又係釋尊嘅大弟子，即係話啲説話。我係你徒弟嚟啊嘛，係咪？唔睇真面睇佛面啦，係咪？打狗都要睇下主人面啦，係咪啊？類似係嗰啲咁就喺度講啦。結果佛陀就話其實係咁嘅，原因係呢位大叔過往生係你阿爸。阿爸應該好錫自己，冇理由哼佢個頭啦。嗱，唔係咁講。因為咧過往生咧，佢話你疑我你嘅時候咧，你心裏邊嬲啊，然後咧就起咗一個念頭嘅，我真係打巴你，死老嘢！你講完未啫？係咪？再講我哼你個頭啦！諗下啫，淨係諗下啫。點解話你心房燥底？嗱，點解咧？佢淨係過往生阿爸疑我佢諗下個咁樣嘅念頭嘅時候，就算佢係阿羅漢都好，
有神通力，佢睺啱佢冇神通力嗰陣時跌落嚟就係咁中佢頭咯，係咪？睺我頭啊，咁追睺我頭，睺翻你頭咯。睺完嘅時候，佢淨係冇知覺，佢唔諗你點解要睺佢，淨係覺得無啦啦有樣嘢咁跌落嚟，點知係咪賊嚟睺咗佢先啦？係咪？可能係嗰啲係即係外星人啊，定係咩睺咗冇問題嘅，應該睺咗穩陣啊。如果唔係就調翻轉佢睺我，佢有佢各樣嘅理由。但係原來點解佢會無緣無故就會跌落嚟？唔跌落去第二家人嗰度，跌落去呢個保胎叔叔屋企咧？原來前身係咁樣嘅。咁所以你話而家有咁多嗰啲所謂嘅閉門嘅倫常慘劇啊、家暴啊，點算啊？喺佛陀嘅眼中睇起上嚟，呢啲係過往嘅業力影響。如果純粹叫你睇開啲，其實冇幫到你。同意啊！你真係試下我屋企，假設我爸打我，係咪啊？搣我大髀，係咪啊？成隻腳瘀晒咁樣。咁我同你講，法師，我隻腳瘀晒啦。咁你話睇開啲啦，無明嚟嘅啫。我同你傾下偈就 OK。咁瘀咗你痛唔痛啊？係咪傾下偈就唔痛啊？係咪法師叫你諗開啲啊，睇開啲啊，放下喎。放下你腳已經瘀晒啦，係咪？我唔執着嘅，不過真係痛。我唔執着，不過佢痛啫嘛。係咪真係可以叫你睇開啲就得？我相信唔得。我自己經驗都覺得係，即係講座，如果係純粹理論上面叫你睇開啲嘅，唔好意思係唔得㗎。你係唔係對症下藥？你係聽嗰陣時舒服嘅啫。當你脫離咗呢一個嘅場景，翻去嗰個一樣係有家暴啊，一樣係有是非嘅嗰個場景裏邊，其實你一樣困苦。咁就變咗慢慢落嚟嘅時候，有啲佛弟子都會問我一個問題：我都信佛一段時間啦，點解我都好似冇好起嚟嘅咧？呢個係一個問題嚟，係因為大家冇用啱方法，亦都冇對症下藥去用方法。只不過就係好用功嘅喎，好精進嘅喎。我啲信徒係咪啊？我過去10幾年前年年去普陀山朝禮觀世音菩薩，係嘛？咁喂，而家唔係觀音菩薩唔靈啊，係你買樣電器翻去，你都要跟說明書㗎嚇。假設你買個豆漿機翻去，你就話啦，喂，唔得嘅豆漿機，因為你冇用啊嘛，你依然用一個石磨啊嘛。但係點解磨得咁辛苦咧？你都傻嘅，你係買豆漿機，即係你學咗佛啦，豆漿機擺埋一邊嘅，翻到嚟依然係磨下磨，咁辛苦嘅咧。明買豆漿機，你都覺得自己幾無聊係嘛？買咗啦豆漿機，但係我依然用翻以前嗰啲方法去行事，咁你咪慘咯？你咪覺得點解我學佛好似冇好轉？你唔好賴人哋學佛，你應該賴自己，不過你冇用嗰啲方法，咁呢個先係一個問題，好冇嘅？好啦，咁所以咧。嚟到呢一度，我梗係要講，點解我哋今次嘅講座同一般咁唔一樣咧？或者同以前有啲咩新嘅元素加咗入去咧？以前無論係乜嘢佛學講座都好啦，係偏重於一種純粹理論嘅層面，開解下大家嘅層面。但係咪真係幫大家去處理所謂嘅嗰個惡果咧？唔見得有，並唔多。OK。咁而家我講嘅就係你可以翻去用嘅一啲嘅實際嘅方案。